你想做咩啊？我終於知道我哋去邊，我哋去 Grampians。我哋包場啊！你入營咯！我哋而家呢度好隱蔽，只能夠跟佢行啦。呢個係個屋主，佢係咁叫我哋揸越野車。帶大家睇下啦，我哋紮咗個營喺度啦。跟住咧，呢度我哋嘅，哇！你睇幾靚？喂，好似得㗎啦。Look at this。哦，well done。Hello。而家唔係應該要感謝天父，因為而家係勁好天，冇落雨啦，4個鐘嘅車程。依陣間帶大家睇下，我哋頭先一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覺得勁入咯，因為係首先我哋以為條路咧係可以點講咧，係啦，總之依陣間帶大家睇下啦。唔凍咯，暫時都係啊，所以要揸有個靚景。OK， 呢個咧係我哋個 toilet 啦，但係咧我哋係要揸車先過到嚟，係勁 raw 嘅一個 campsite，只能夠咁講。你睇呢啲草咧係嗰啲怕醜草，但係佢唔怕醜啊！呢啲係唔怕醜草，係咪人哋間屋嚟㗎？唔係。哇！呢個位都幾正。呢度有間屋仔嘅喎，哇！但係佢話係呢間嘅喎。可能佢係，但係真係有窗。你想食嘢啊？我冇嘢食啊！走咗。先啊！呢幾位梅啊，係梅啊！會明。我哋等咗好耐啦，但係好肚餓，我哋食大家成粒飯鐘啦，咩事？係啊，冇嘅。啊食啦！你睇啲蒸氣超多。客氣，唔客氣啦。熟晒㗎啦，熟晒。係啊，熟晒啦，撈先。諗下個錯乾先，而家要。Oh yeah，撈先。唔知夠唔夠？哇！我屋黐底。嗯。冇。因為咧頭先無啦啦落雨，所以我哋 raw 到爆搬咗過嚟個 tent 下邊，睇緊 Zootopia。呢個係超好食嘅咖啡，食隻先。我哋嚟咗 Safari 啊！我想講，我哋遲啲係想起農場，就係咁啦。我哋再加埋 camping。呢隻馬，我今日跟我。我哋整埋好似咁樣 camping，跟住俾啲動物亂咁行，幾正。但係咧，呢度有好多地雷。Oh yeah！成腳都係地雷，就都想。不如我抱你啊！唔使，我哋而家去睇追逐呢個羊群。好得意啊你，但係我唔敢開窗俾你，我驚你突個頭入嚟啊！你好啊，我唔知你叫咩名啊？你咁大隻嘅咩事啊？咬唔到啊！我哋今日 camping 4點出發，4點出發乜都做唔到。呢度3點而家去呢度1.4 km。我哋而家過完條橋之後，發現我哋係要行樓梯嘅，但係有水聲咯，但係唔知道喺邊度咯。唔使咁長嘅條片。OK， 我 score 到60。我中咗。俾笑笑 ，please smile。幾浪漫，你睇佢個樣。啊，佢跳，睇我嚟㗎。紅當當啊！你塊面紅當當。
嘅嘢係咁吉住我隻腳，後邊仲有冇？仲有冇？我苦惱啊而家，要掹翻上去啊！要掹翻條電短褲先。呢個造型啊，我需要呢個造型。靚唔靚？靚，花鏡爛咗，爛咗， OK，拜拜。靚爆鏡啦拜拜。 ！Oh no！